好啦，咁輕輕都介紹下我自己先啦。雖然大家有個初步嘅諗法啊，今日嚟整一個風鈴好靚咁樣喎。咁其實我點解會做呢樣嘢咧？或者點解大家可以做呢樣嘢咧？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係一個整風鈴起家嘅 artist 嚟嘅，即係藝術家咁樣啦。呢個今日工作坊，我好希望大家 at least 做到一個係啦咁樣嘅風鈴。咁今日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啊，哇咁靚嘅咁多唔同形狀嘅風鈴嘅，或者見到我而家台面係啦，見到好多唔同嘅物料咁樣，咁都係啦，就俾到大家有個概念啦。今日會用到台上面好多唔同嘅材料啊，哇！你見到有花有樹枝，又好似又要畫畫喎咁樣。咁啦，最後咧其實會當中咧，除咗有少少畫畫嘅元素啦，大家見到其實就會教埋你點樣可以組成一個風鈴啊！我都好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我一路咧都會俾緊啲靈感，大家陣間去點樣畫嗰啲風鈴啊！咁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大自然山啦，但係我都好想陣間大家咧畫嗰個風鈴，唔一定要係香港嘅山嶺或者大自然嘅。我想今日大家去諗下啊，有冇啲我好中意嘅，可能同朋友嘅回憶，我假設啦，又或者一陣間睇到我更加多學生嘅作品咧，可能你會畫一啲好特別嘅圖案，一啲好代表到自己嘅嘢，你都可以畫喺啲風鈴上面嘅，係啦。就同埋咧，有少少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到少少好得意嘅嘢，就係咧，其實你哋眼前呢一個小小嘅風鈴咧，佢透明嘅玻璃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都好硬淨啊，放心啊嚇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同周圍嗰個環境嘅互動咧，係可以好強烈嘅。點強烈法咧？就係最簡單啦。可能有啲人都發現到，如果個日頭佢有啲光照射咗，穿透咗個玻璃，其實係有啲好特別嘅畫面啊，或者係一啲光透過嚟嘅效果。如果頭先有啲朋友仔，睇先，夜晚日落嘅話咧，其實佢又會有啲好特別嘅效果。咁所以我想你哋都輕輕都開始感受到啦。我陣間如果我畫落去個風鈴，我畫嘅畫面，我希望大家可以留白一啲空間，即係我唔使成個咧都成個 cover 晒，係畫滿晒所有圖案嘅。咁我想你哋可能譬如有陣時畫啲圖案之間咧，可以留空呢啲一啲地方，又或者我會唔會淨係畫一邊咧咁樣？我陣間都會教一啲方法嘅。但係我想你哋開始可能有啲朋友都諗到我想畫啲咩咯喎，會唔會個效果我想出到嚟點咧都可以諗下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好簡單，陣間個祈願風鈴工作坊咧就會分上下部分嘅。咁上半 part 咧其實就會大家係啦，要少少諗下啦，就係我想畫啲咩上去個風鈴度咧。咁大家見到係啦，個風鈴嘅表面咧就大家其實唔使擔心你話我唔識畫畫咁點算啊，或者我唔係好叻嗰啲畫面上嘅嘢喎，絕對冇問題，因為陣間會有啲方法教到你咧係必勝啊！即係如果你畫嗰個係啦，畫嗰個風鈴我點樣一定靚咧，其實係有啲巧妙嘅咁樣。我今日會掛晒俾大家聽係啦。其實如果大家聽，其實聲音係好緊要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平時我哋可能一聽到風鈴啊，或者見到風鈴，其實嗰個鈴鈴聲咧係最吸引你嘅地方。咁下半 part 就係會教大家點樣去組成個風鈴啦。話明祈願風鈴啊嘛，咁就最後會有一張祈願紙俾大家。咁咧嗰個祈願紙咧，有機會就係會用翻你本身咧，你咪有張小草圖嘅。係啦，咁可以用我一張啦，又或者我都有 prepare 到一啲唔同嘅紙質嘅少少嘅許願紙俾大家，咁可以揀嘅大家都。咁最後就係想大家啊，譬如我真係有啲咩願望啊，或者我有啲目標，咁我想大家雖然話祈願風鈴，但係你可以唔局限於淨係寫字啊、許願啊，你可以有好多花神玩嘅。其實平時我哋畫祈願風鈴咧，我都教啲學生有3個畫法嘅，睇到嘛？係啦。咁咩3個畫法咧？咁其實就而家講咗啦。咁3個咧就係第一個咧，我都極度推薦大家可以試下嘅。咁就係可以嘗試去諗一啲簡單重複性嘅 pattern。譬如花啦，我試過好多學生中意星星、月亮、太陽都可以嘅，即係你可以係一個好簡單圓形、三角形組成嘅一個 pattern，咁就可以揾一啲你中意嘅圖案，係啦，咁將佢幻化成一啲簡單嘅 pattern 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適合畫落呢個風鈴度，係，亦都呢個方法亦都比較適合一啲咧，可能對自己冇乜信心畫畫，
或者話自己我唔係畫開畫嘅，我做唔做到咧？呢個方法都幾好嘅。如果有啲人玩開書法嘅，我都幾推薦大家可以寫字，即係冇話一定要畫畫。其實你對自己寫字有信心，你都可以寫字。第二個畫法啦，咩叫180度咧？頭先其實有啲山傳咗咧，都係用呢個方法，或者我畫嗰啲40座嘅香港山嶺都係用呢個方法。咁就係咧，其實你可以將你如果有一個好單一嘅主體嘅圖案，譬如你好中意有動物啊，你屋企有養嘅，或者你想畫一啲山啊、草物啊，甚至乎係一個好大嘅圖案。我試過最近有學生畫佛像，天壇大佛喎，佢話要畫。咁我都覺得幾得意，佢將成個佛嘅樣都畫咗喺一面咁樣。咁呢個就係180度啦，即係你有一個好明確嘅主體嘅公仔，你就將佢畫一面。咁我話留白啊嘛，咁就將後邊嘅地方留白。咁我都幾 suggest 大家，如果譬如我有種開樹或者我中意啲動物植物咧，你可以揀180度呢個方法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好，咁最後啦，亦都係難度比較高啲嘅，都如果適合一啲話對自己畫畫好有信心，或者想挑戰自己嘅朋友啊嚇，咁你可以畫一個叫做360度。頭先咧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千島湖咧，其實就係用咗360度啦，係啦。如果你係畫一啲風景畫啦，我自己講好經常嘅好多學生，譬如我好中意日出、日落、沙灘呢一類嘅。佢哋咧都，我覺得幾鼓勵可以用360度，因為咧你一啲好遼闊嘅風景啊，或者好長形嘅一啲構圖咧，其實都好啱你用晒成個玻璃風鈴嘅成個畫面。但係咧，我就會提大家，譬如風景嗰啲咧，你都會留意到我畫嗰啲山咧，我係特登唔畫嗰啲天空啊，或者唔畫一啲海嘅地方。你只要配咗喺唔同嘅景咧，個 background 咧。其實佢就會穿透咗咧，就會自己可以自動做到個天空，做到個海，或者做到一啲高樓大廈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好得意嘅呢個物料玩起上嚟。咁如果你係已經諗好，我今日係畫日出㗎啦、日落㗎啦，我都幾鼓勵大家用360度，係啦，玩盡佢成個風鈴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想講多少少係啦，顏料啦，一種咧就係左手邊。係啦 ，marker 我哋會用油性筆可以做到啲效果嘅。咁你見到啦，油性筆得意嘅地方，我想大家呢個位都可以構思一下，或者陣間幫到你嘅構圖就係咧，如果你想個影啊打出嚟，大家見唔見到？你想個影打出嚟咧，顏色咧好好玩、好豐富嘅話咧，我都幾鼓勵大家試下用油性筆去畫你嘅嗰個圖案或者構圖。係啦，但係如果唔係嘅，我好着重個表面個畫面係好出，即係個顏色好出啦，或者個摸落去個手感咧有少少特別嘅話咧，你就可以選擇右手邊，我哋用塑膠彩。咁塑膠彩可能對於一啲畫開畫嘅朋友咧，會中意啲，因為可能要用到畫筆啊嗰啲，佢哋會 handle 得好啲。咁所以呢個部分亦都俾大家諗多少少啦，就係好簡單。我想唔想嗰個影咧打出嚟係有顏色定冇顏色咧？係啦，因為用塑膠彩咧打出嚟個影咧係會灰，就咁灰灰地、黑黑地一個影嚟嘅啫。係啦，就睇下大家我想有顏色定係冇顏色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個難度當然啦，我頭先講不相伯仲啊嘛，但係可能如果你畫開畫嗰啲，對於攞多支畫筆嚟畫咧就會易上手啲嘅，係啦，咁就塑膠彩可能都啱嘅。我想大家而家開始啦，係啦，你眼前咧其實就有一個透明嘅風鈴啦，有張草圖紙。咁我想大家開始，哇！我吸收咗咁多靈感啦，你可唔可以諗下你有啲咩中意咧？最簡單，如果你問我咧，當然最中意大家畫啲大自然元素嘅嘢啦，甚至唔係嘅，我好多學生都會畫一啲我今年一啲我去過嘅地方，或者一啲好緊要嘅回憶，我想留低嘅。因為草圖紙啊，歸草圖紙，係啦，你唔使花太多心機，你畫低一啲元素，同埋咧用 marker 筆嘅好處咧，就係你可以決定埋嗰個顏色，係啦，你而家已經決定埋，你陣間上手就會好快手。咁咧，我想講少少咧，就係個手勢啊。如果大家畫嘅時候咧，可以將3隻手指塞落去個小風鈴入邊，咁就易啲嘅。
佢冇咁容易周圍喐啊，係啦。咁你自己再調節啊，我係咪兩隻手指都 OK 咧？或者我係咪揸住邊邊都 OK 咧？係啦，冇咁容易整污糟隻手啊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就係想鼓勵大家咧，試多啲，唔好怕錯。因為咧，譬如你而家用油性筆嘅朋友咧，你用油性筆咧，你錯咗點咧？有得補救嘅各位係啦。如果我真係話錯咗點算啊 Miss？ 你係可以揾一張紙巾出嚟，跟住喺個尖端度咧噴啲酒精搓手液，你抹咗嗰啲 marker 筆、油性筆嘅地方就可以啦。塑膠彩如果我畫錯咗點算咧？用水咧，塑膠彩係唔會甩色嘅，係啦。marker 都係，如果我落雨點算啊？唔會啊，佢唔會花嘅，佢唔會甩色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塑膠彩畫錯咗咧，係有得補救嘅。咁我就會俾一把小戒刀你。其實咧呢個玻璃物料好正，就係用戒刀輕輕刮嗰個面咧，係唔會爛嘅，係唔會花嘅。咁我都想一啲塑膠彩嘅朋友可以試下，係啦。咁咧我哋準備咗條繩先。好啦，條繩幫我揾繩頭繩尾，邊度做繩尾好咧？通常我會長啲條條揈嗰啲做繩尾嘅。咁咧繩尾咧呢個打結嘅位見唔見到？我哋最尾咧會放翻許願紙，係啦呢個位，推上去呢條繩嘅1/4呢個位啦，即係推上少少啦。我哋就會可以落一啲花材啦。咁就係大家頭先出面揀落好多好靚嘅花。我話有多啲同埋少啲嘅分別就係，如果你想嗰個風鈴比較可以隨風就已經響到嘅話咧，你盡量就少啲，係啦。少啲。但係多啲都唔緊要嘅，即係可能你費事去太嘈啊，或者大風啲先吹得喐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就最尾呢度咧，嗰1/4位置我就綁實佢，係啦，紮埋一絕，綁一個最簡單普通嘅打個結平結就得啦，係啦，扯實佢。係啦，佢實嘅，唔甩出嚟就為之 OK。係啦，多咗嗰啲徑可以剪咗佢。一個唔結，你覺得唔夠實，打2個。係啦，係啦，打多一個都冇所謂嘅。咁啊，最保險最實啦，扯實佢。好啦，搞掂啦，我當呢個都 OK 啦。跟住咧，我就落一個呼枝啦。風鈴要有聲噶嘛，咁我聲音邊度嚟嘅咧？就係我揀咗用呼枝，我哋就做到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平時揀可能出邊有好多唔同粗幼啊、唔同軟實度啊嘅呼枝咧，揀一條手指尾咁長就得啦。長一少少都 OK 嘅，呢個都 OK 嘅。咁大家咧可以揀啲，譬如我中意呢種顏色啦、樹紋啊，有嗰啲點點款啊，你都可以揀嘅。咁呢個都 OK， 係啦。咁我就喺個吊飾推上去少少咧，喺嗰2個呼枝嘅末端都打個結，好唔 OK？即係打咗下邊先，又係一個最普通嘅平結就 OK 啦。打完之後扯實佢，好，我打咗下邊嗰個拉上去，呢度都打個結，都係打一個最普通嘅平結就 OK 啦。咁就會成為成個風鈴下邊嗰個部分就搞掂啦。咁然之後點樣駁上去咧？嗱，首先呢個位都要望一望啦。咁呢個位咧，中間咧，其實咧，你嗰2條繩之間呼枝嘅部分咧，就係會敲嗰個風鈴邊嘅部分，好唔 OK？係啦，大家敲下先，係咪真係有聲㗎？好啦，跟住我要度位啦，呢個位要望一望啦。條繩我拉上去，我要喺度度到個風鈴嘅最高點。嗱，嗰個樹枝咧要喺個邊緣嘅中間拉上去，係啦。個風鈴個最高點喺條繩嘅邊度咧？大家度一度啦。咁啊，我而家度到大概就係我而家手指拎住嘅呢個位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即刻大家同我打一個結先，係啦。打一個最簡單嘅普通嘅平結，打完之後咧就會好似我咁有個小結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大家 mark 好個位先。好啦，如果我打好咗一個咧，同我再喺同一個位打多一個結，係啦，同一個位啊嚇，令佢變成一個粗啲嘅結，要夠粗。如果一個或者2個結你都覺得未夠粗嘅，可以打第3個，係啦。總之我要一個比較粗啲嘅結。然之後咧，我會有一啲少少嘅工具輔助自己啦。嗰個結咧，其實我嚟 lock 實嗰個風鈴嘅風鈴口嘅。咁咧，我就會每人都會派送一粒金工嘅小零件。咁我諗呢啲大家屋企有機會見過啦，或者路邊啊，可能你都會見過。
呢啲咧其實就係我哋金工師傅咧成日會用到嘅一啲小物料啦、小零件。咁我哋叫佢戒指啦，俗稱其實類似螺絲帽嗰啲咁樣嘅。咁咧我就係將佢咧套落去嗰條繩度。係啦，棘實嗰個，我頭先咪打咗個大啲嘅結嘅，我就會用呢個小零件棘實佢。咁咧佢唔甩出嚟就為之 OK 嘅嚇，我剝好咗唔棘出嚟咯喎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將呢個組件由下而上穿過個風鈴。好啦，棘實佢，攞住呢個風鈴頂呢個位，一搖，聽唔聽到有聲？係啦。好靚，好清脆嘅聲。如果有聲咧，就為之合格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當搞掂咗咯喎。跟住咧，每人咧就落多一粒，我會派多一粒嘅，就喺上邊呢個位咧落多一粒呢個小零件，係啦，穿過去，係啦。咁我就有2粒去 lock 實咗呢個風鈴口個位咯。再喺上邊咧打返一個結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呢個結咧又係一個太細嘅咧，同一個位打多一個。咁我要咧，我咁樣鬆手，見唔見到？我鬆咗手之後，佢都唔會甩出嚟，就為之合格啦。咁成個咧就係又出到聲嘅一個好靚嘅風鈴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就會教大家打返一個山結。係啦，咁山結咧就係打直啦。咁樣翹一個先，然之後咧繩尾就打橫翹一個圈，咁應該有啲朋友仔就會見到有個小小嘅窿仔出現嘅，係啦，將個繩尾咧收落去嗰個小窿嗰度，扯實佢。咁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山結啦，或者有啲朋友你係有啲特別嘅山結打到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嘅。其實佢可以伸縮嘅，就係我可以教翻咧嗰個位咧就係長短，係咪見唔見到？拉長拉短佢。咁有啲朋友仔咧，特別係小朋友啊，佢哋啲手比較細咧，其實就靠呢個方法咧，去幫佢 lock 實佢隻手仔，即係佢拎嘅時候咧，唔會咁容易跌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我綁埋呢一個可以調節嘅手位，一個窿窿咧，咁就完成一個可以敲得響有聲音嘅風鈴啦 ，OK？ 最尾咧呢度會扣翻一張許願紙，許願紙咧就係如果最理想咧，我想大家可以用得翻你本身個草圖紙，重新畫一張或者寫低你心目中一啲願望啊，或者今年我有啲咩目標我要達成啊，又或者係啦，我有啲秘密或者有啲心底説話想同自己講嘅，你都可以寫低嘅。唔係嘅，有啲話我中意畫畫喎，我想畫一幅大師級嘅畫作都可以嘅，咁啊俾大家去決定啦。咁但係大家基本上可以跟翻我頭先嗰個流程咧，就做到一個響到嘅風鈴啦，O 唔 OK？